歡迎我哋第一班嚟到嘅同學，咁大家見到啦，你哋已經企晒喺專職餐台嗰度啦。記住，我哋睇翻你先做登記，同埋一定要齊4個人，我哋先肯同你做登記嘅。如果未齊咧，你等齊你嘅所有隊員先過嚟做登記。有身直係喺講啦。好有天。片啊！睇清楚，去到Old Junction睇清楚嗰啲路牌，有2個人仔咧拖住一齊行嘅。OK， 港島徑係咁樣，唔同麥理浩徑，麥理浩徑咧就搭住隻腳咁行山嗰個唔係。OK， 係港島徑係2個人仔嗰個標誌就啱㗎啦。This is a beautiful day, the best day for hiking. So I wish everybody a lot of fun. But again, well, safety is the most important consideration.27分，要1人1隻蕉1罐水，水可以繼續。報名 check in 咗先，check in 咗先。咁就。32分。有冇冰水啊？13。冰水有冇啊？有冇冰水啊？冇冰水㗎，哇！但係唔喺屋企有啦，飲普通水。拜拜。膠箱未到。點解？check in先。快點！齊晒人 check on， check in 嗱水咧，如果你唔係冇嘅話咧，就唔使噶啦，我相信，因為咧好重嘅。我知個咯。check in 咗先。4個。我攞啱啱。check in 咗之後可以。OK 有需要就攞隻蕉，攞支水。我攞隻蕉好喎。OK。咗㗎啦，一過咗嗰度。不過其他車 check 分記住要 check out 嚇，邊完之後一定要 out 嚇。唔好玩啦。下面好大。你哋揾人一齊叫我試下。努力！咩 number 啊？第一步嚟啊！450，齊飲水呢邊。今年可以13個鐘頭。好啦。2啊，冇錯。隊友們到啦。太好啊！12點半，我估計幾盡頭。幾多點啊？而家4點半。我哋4點半㗎，原來已經。係幾隊？25號，好。再嚟自己中意飲乜食乜，自己揀啊嚇。唔好講啦，睇日先最啱。我
哇！這一早爭半個鐘喎，12:8走咗。1、2、3 ，Yes！ 咩底？我哋仲有25公里嘅，仲有25公里，就搞掂啦。係啦，得啦，25 target， 11個鐘以內啦，冇問題。OK 啊，到係未死得。我覺得就突破咗好多㗎啦，已經。即係開頭我哋已經好搶咁樣行得好快啦，跟住中途就即係組員都開始攰啦咁，跟住但係我哋都好 supportive 嘅。好，其實腳開仲有狀態十足喎。其實都好過預期嘅，即係有少少抽筋，係咯，但係真係快過我哋之前而家好多咯。成個鐘，大家快2個鐘咁樣係嘛？咁就8點去揾到水喎，唔夠水。即係我哋頭先賺翻嚟嘅時間就攞嚟喺啲 checkpoint 度唞咯。但係我諗冇嗰啲咁多級咁辛苦。好辛苦啊頭先。黐線係咁啊！想死啊頭先，第一條先想死。簡直係越落越傷心。見到呢度滑咗啦，係咪？啱啱行完最難嗰段咯，係風口啊嘛。情形係點㗎？上山落山，上山落山。又正午咧，冇乜樹蔭，難啲咯。見到成隊人着住白色衫、矮冷咁樣，通識矮行啊嘛，佢哋話。Every 秋華嘅。係嘛？係啊，我第2年參加㗎啦，不過隊員唔同咯。我係諗住 Final Years 最後一次試多一次。喂，出發！應該係，我哋一定贏我哋。去餐底。攞香蕉，跟住個戒指音唞下，走下。我唔知食蕉啊，其實。頭嗰4條。唔係，咁而家幾點先？而家13啊，唔該。咦13呢邊。係攞啦。阿樂出呢度最睇到咧，我一查抽掉。呢個正宗喎。正宗按摩。而家佢食咩蛋啊？好，冇料，你未食啊？麵包魚，咁佢哋都咪喺邊啊？得裝啦。39、38。係咯，同埋上頭坐係啊，坐住先啦，你唔好喺呢度坐啦，因為佢我驚佢哋。預防你抽筋啊！冰埋㗎，喂，細佬，你俾一睇下喎。